阿龍 Sir 佢話佢有份，佢退休前嘅 last project 啊。如果咁樣比較就進步咗好多啦。係啊 ，iPhone 隔咗咁多年都進步咗好多。假設某一日下一代全電動，你覺得點咧 ？Evan， 我哋今日試嘅係全新 Range Rover Sport， 第幾代？第3代。係啊，開車咯。開車。OK， 你着咗車未？着咗啦。聽唔咁靜嘅。貓 hybrid 咯。呢部係 P48 Dynamic SE， 其實呢部車新出嘅時候，咁我都去 showroom 介紹過嘅，咁入邊好多基本資料咧喺嗰條片講咗啦。咁所以如果大家想重溫一次嘅話咧，亦都幫我哋推高啲 view 數嘅話咧，推舊片 view 數，右上角有條 link 嘅，咁可以喺嗰度再睇一次啦，咁啊了解多啲呢架車嘅基本資料啦。咁今日我哋終於可以揸下車出路面試車。P400 即係400匹噶咯喎。冇錯，3000嘅直六 turbo， 再加貓 hybrid 嘅400匹啦，550 Newton meter 扭力啦。其實呢副計咧，阿龍 Sir 佢話佢有份。係啊，頭先佢講話佢退休前嘅 last project 啊。係啊，即係佢舊時做嗰啲引擎部件啊嗰啲咧，咁佢就有份做其中一啲基件咁樣嘅，所以佢就對呢副引擎都應該比較熟悉啲嘅。不過今日我哋就冇遇到佢，係佢唔得閒，佢唔得閒，會唔會嬲嘅？應該唔會嘅。OK， 但係好奇怪喎，即係呢副直六計嚟㗎嘛，但係你頭先輕微踩下嘅時候咧，佢嗰啲引擎聲、死氣聲係有啲似以前啲 V8 嘅喎，啲低頻焗焗聲。係啊，轟，我唔肯定係堅定流嘅，即係所謂流，即係可能有喇叭輔助嗰啲啦。嚇，真㗎？但係佢轉咗毛係真係再明顯啲嘅，係呢個賽道毛，但係個 logo 係 highway 嚟嘅。係啊，冇咗個格仔旗嘅。係喎，嗱，好明顯，我未踩落去已經有聲。嗱，你一拖波更加係啦。係啊，照計係唔會咁穩定嘅喎啲聲，因為你一路踩緊上去嘅時候，或者你轉速一拖去谷咗上去嘅時候，冇理由咁 flat 嘅喎成個感覺。我而家感覺我隻腳就似嗰個 volume 個掣咯。係啊，好快啊個聲，個聲快過個 engine。但係咁樣扭幾隻彎咧，呢代嘅 Range Rover Sport 感覺真係 sport 啲嘅。因為我唔係部都試過噶嘛，咁但係我一試就係當然 V8 嗰部啦。哇，叻！咁所以如果你單純計我一代同呢一代嘅比較，哇！我一代直頭係火車嚟噶嘛，只可以咁樣直線。又唔好咁講，不過直線叻啲咯。係，你知道係好重好論盡啲啦，論盡嘅嗰種感覺，但係你唔介意嘅，因為嗰陣時你淨係我把 V8 聲同我種力已經覺得哇！Range Rover 有啲咁嘅嘢居然，咁而家呢架真係輕巧咗啦，變咗。我覺得以前就算係 Range Rover Sport 啦，都仲有嗰種 off-roader 嘅感覺喺度，即係仲係好 Land Rover 嗰個基因喺度。而家咧，似乎係無論呢架車啦，定係其他嘅 Range Rover、Land Rover 都再走向多少少 SUV 化嗰種感覺啦。即係所謂 SUV 化就係可以講話房車化多啲啦，即係冇咁論盡，所有嘢再 soft 翻啲，即係包括而家呢一架我哋揸緊呢一架 Range Rover Sport 個波箱，雖然佢有嗰個 All Terrain 系統嘅，但係嗰個波箱冇一個 Low Gear 嗰個波箱仔嘅，所以頭先一比油我已經覺得，爽啲喎，感覺即係同我哋之前試嗰啲 Defender 啊，偷咗少少力，係啦，特別喺呢個 Normal Mode 嘅時候咧，佢成日放開。好似有個 lock up 咗嘅感覺，所以你回油嘅時候咧，你要發覺你要踩深少少嘅，佢先有反應嘅。咁當然啦，你想即時啲，你其實應該係 Power S 嘅，因為以我冇記錯，佢仲係將 Sport Mode 同波箱嘅 Sport Mode 係分開噶嘛。即係 Drive Train 同個波箱。係啦，所以如果你真係快揸，你就咁撳個 Dynamic 啊，唔係 sorry，賽道。我唔知英文係咪，應該都係 Dynamic。應該係叫 Dynamic 嘅，即係就算你用 Dynamic
賽道模式，咁你收油翻腳嘅時候，你都係要踩深少少，都要俾少少。佢有段時間係流嘅，盡量減輕啲 mechanical 嗰啲 linkage 啊，好似突然間好鬆晒嗰種感覺咧。但係你一翻油就要等一等咯。咁但係呢架係再短啲嘅時間。呢架似翻一啲好正常嘅自動波反應。係啦，個油門個行程即係由最頂踩到落最低咧，係啊，比我想象中短翻啲。短翻啲啊！但係佢個控制係易嘅，即係唔會話因為縮短咗而令到所有嘢敏感咗。而家呢一套嘅懸掛咧，有氣膽啦，又升高又正，又降低啦，又有48伏 mild hybrid 啦。即係頭先你都示範過啦，你撳個掣，好快，好快喎！而家呢啲氣膽真係勁啊！即係我有少少懷疑佢係用48伏電去推喐。應該就係嘅，因為以往都可能壓下幾廿秒先搞得掂，而家升得快啦，降仲快啦。咁啊講晒啦，有聲喎，仲要係啊，有聲喎，係人都知你講啦。係，咁佢有3個高度選擇啦。你見到最低同最高都成隻手掌咁。新一代即係而家我哋坐緊呢一部，咁佢更加偏向多啲個舒適性嗰邊咯。因為以往嗰部我一路都係講緊我印象中嗰部 V89。其實係邊部咧？應該係第一代嚟嘅。第一代係嗰代真係好義無反顧，我就係專登要做到好唔一樣嘅 Range Rover Land Rover 咯。咁所以個個性係幾突出嘅。但係你平時用會辛苦少少咯。但係呢一架就好似比較萬能少少，因為頭先我快劈下咧，就真係我敢劈㗎。舊嗰部咧，我呢啲彎我係唔敢嘅，即係我寧願慢啲啊！喺直路就muscle car 咁樣，或者 burn 到胎係最好咁啊！即係呢一代你一般坐，你會覺得哇好斯文啊！突然間，但係真係快嘅時候，其實佢俾到你嗰個操控性係有啲信心嘅。係啊，信心感係強好多㗎。即係就算你俾我哋之前都試過佢嘅大佬啊 Range Rover，呢部真係好揸啲嘅。我想知道兩者之間其實嗰個分別喺邊度？其實你當然計坐嘅成個感覺，嗰部 Range Rover係長陣㗎嘛，淨係空間都贏到9條街啦。其實呢架都唔差㗎啦已經，但係我架係更加豪華車嚟㗎嘛。另外計我哋而家行緊呢啲鋪得唔錯嘅路咧。其實好接近嘅，有某啲路可能我架 Range Rover 因為用咗23寸 link 嗰隻，咁所以喺某啲 rough 少少嘅路咧，反而會有少少嗰啲鞋震嘅。哦，呢部就細1寸嘅，係啦，就反而係我覺得仲好啲喎。咁但係我部因為真係大真係重嘅，冇呢一部嘅靈活性咯。如果你真係計揸呢部，我唔介意揸嘅，嗰部都 OK，但係我更加想坐後邊多啲咯。喺任何情況下，我都係唔想做乘客。不過我見你講得咁興奮，我讓你揸一陣，我做乘客先。我覺得個軚咧比 Range Rover 係再有啲實在感嘅，即係冇咁輕盈嘅。Range Rover 都好快嘅，但係呢架嗰個軚盤俾到你嘅感覺就再實在少少咯。因為架車個定位有啲唔同啦，我諗佢刻意調教到咁。架 Range Rover 你應該可以好鬆容。係啊，可以咁樣咯。係咯。咁呢架話晒都叫 Sport 啦，即係你都想咁樣揸。大家認真啲咁揸軚，俾多啲反應你啊！咁我個印象啊冇佢咁耐嘅，我印象係第2代。你話講 Grand 咧，咁呢代真係成個 interior upgrade 咗好多嘅，相當唔係唔 Grand 嘅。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攞去同一啲專做豪華車去比咧，佢都唔係嗰樣嘢嚟嘅。但係今代咧就 upgrade 到好靚啦，即係又有個大 mon 啦，成個 iPad 咁擺喺度啦，版面有啲 touch 啊、鋼琴面啊，嗰樣嘢我都覺得係靚嘅。呢個門邊咧，呢啲布我唔知係咪 organic 啊，但係感覺 organic 啲啦，即係夾雜咗呢啲嘢咧，又會冇嗰種成架車都係全皮嗰種逐地嗰種味道咧，即係 young 啲嘅。個 Range Rover 係咪咁噶？定係 Range Rover 真係再 grand 啲咧？死啊！來佬我都冇乜印象咧。唉，冇記性啊！又睇翻我條片，係喎，睇翻條片啊！玩架車嘅時候發現咗有2個問題嘅，喺個設計上啦。一咧就係呢個冷氣嗰個旋鈕啦，佢就係用一個推拉嘅形式去控制啲冷氣燈啊、啲風力啊、溫度嗰啲嘢啦。其實冇問題嘅，即係好簡單就可以學識啦，一個推一個拉咁去轉啦。咁但係左手邊呢個咧，我剛才就遇到一個少少嘅問題。係咪整到個波棍嘅？係喎，喐到個波棍。係啦，咁呢個擺位喺上係有啲問題嘅。雖然咧，你其實入咗 D 行緊咧，你點推個波棍都唔會發生啲咩事，因為佢其實有個安全掣嘅，即係你要撳住後邊嗰個再轉先轉到波嘅。咁但係好似係有少少疏忽咗咯呢一 part。係。咁第二咧就係擺電話啦。咁佢其實都有個無線插電位喺呢個 mon 下邊。
通常啲車都係擺呢個位喺馬鞍位嘅前邊，咁但係因為呢個 mon 都幾大啊，呢個位又突得有啲出咧，所以攞嘅時候係有啲鬧交嘅。咁呢啲又係設計上少少，我覺得可以做好啲嘅地方。嗱，你盡有啲 body move 同埋前後嗰隻咧，都唔係好誇張嘅。冇昂得好。係啦，嗱，剎係咪都幾穩嘅，個避震做到嘢嘅其實。我都話俾你聽，我咁行嘅。係啊，呢啲位都咁掟住佢，再向少少油。喂，你坐嗰個都唔覺得有啲咩驚慌啊？唔係你嘔唔嘔先？我唔嘔，暫時。其實你感覺到好平穩嗰種感覺。當然，佢始終都係高車身嘅，即係你知道佢會喐嘅。咁但係佢唔係嗰種喐到好可怕嗰種感覺咯。又或者喐到好唔想停嗰種好論盡嗰種。係啦，所以你話真係。我又係講緊嗰代啦，即係如果咁樣比較就進步咗好多啦。係啊 ，iPhone 隔咗咁多年都進步咗好多。同埋佢而家呢套係叫做 All Season 嗰啲胎啦，感覺都 OK 喎。你而家感覺個 traction 啊，各樣嘢都 OK。因為 suppose 呢啲係誒落雨又好，落雪又好，好似乜都得，乾地又好，係乜都得噶嘛，都幾 all round，即係唔係偏重某樣嘢。係。咁但係而家感覺喺度幾 OK，同埋好靜啊架車。好靜。哇！全車隔層玻璃啊，大佬！所以我就覺得嗰啲聲係播出嚟嘅。有機會，如果係咁隔層玻璃冇理由千零轉咁嘅聲。嗱，呢架講緊 base price 180左右啦。我哋而家試呢架就加咗個 launch pack 啦，然後 upgrade 咗啲 option 啊，包括而家你見到呢個電子倒後鏡啦。咁喺個鯊魚鰭嗰度有鏡頭。嗱，呢部係有兩個鯊魚鰭嘅，另一個暫時唔知有咩用。仲有啲嚟門啦、soft close 啊，呢啲都係一啲我覺得實用嘅嘢，又氣派嘅嘢嚟嘅。咁呢部 upgrade 咗，本身係21寸鈴，咁就呢部 upgrade 咗22寸鈴啦，即係最細都21㗎啦。咁你可以變22、23。咁但係頭先你喺外邊睇咧，就算佢用到22，你都唔會覺得着大咗鞋嘅。其實我諗佢着到23都 OK，比例都好睇嘅。而家好似爭半寸添啊，就感覺。係呢啲車真係要有個大鈴先好睇。冷暖凳啦，你而家坐緊涼浸浸嘅凳啦，咁加咗呢堆嘢之後，可能講緊再貴多10零萬，即係而家講緊百幾萬，挨住200萬嘅車，喺呢個電動車嘅崛起嘅時代咧。就好似真係已經唔多對手或者唔多選擇。係，我想話俾大家聽咧，我哋試咗半日啦。Range Rover 嗰種舒適性係好特別嘅，即係去到今日，就算 even 係換咗大胎鈴，佢都仲有一種柔柔地將所有嘅傾側起伏係變得好慢嗰種神奇力量嘅。但係，佢得意在就係佢表達出嚟啊！即係有啲牌子可能德國廠。佢都做到過濾得好勁，但係佢唔表達啦，直頭當成架車好平穩咁就算。即係英式佢都會仲俾你感覺到。係啊，所以我覺得如果你即係床咁樣，啱啦，就係咁嘅感覺啦。你可以想像到大家揸長途嘅時候，其實就算啲路係 rough 少少，你都會覺得哇，好溫柔嗰種感覺。無論係而家呢一部定係以前嘅 Range Rover 都有呢種感覺嘅，冇話我因為而家啲科技進步咗，我又用大胎鈴，我就變咗德國嗰種，盡量將呢啲起伏壓到一啲都冇，你就最好啦。咁我就最叻啦。佢唔係啊，我就要俾翻呢啲感覺你。其實咧 Range Rover、Land Rover 佢行電動化係遲早嘅事，呢一刻佢係比人哋慢啲嘅。假設某一日下一代全電動，你覺得點咧？如果套入喺 Range Rover 可能又幾合理嘅，我覺得 OK，係啦，我覺得 OK 嘅。咁因為 Range Rover 其實係好 on road，但係佢有越野能力咁解嘅啫。係。但係如果你套入去成個品牌其他嘅 product，Defender 好似怪少少喎。呢一代嘅 Range Rover、Range Rover Sport 都 plan 咗係有 plug-in 嘅。咁即係都會有一個可能幾十公里嘅電動航車。係，到時如果我哋有一試啦，就可以體驗到少少啦，即係窺探一下將來。用一個全電動嘅感覺又係點樣咧？點解我一路講 Defender 轉係一個奇怪啲嘅安排，就係即係佢係 suppose 要應付最熱、最凍嘅環境，咁你油係冇問題噶嘛？用電嘅話，你嚿電可以突然間喺好凍嘅地方冇咗一半嘅喎。
你係要 explore 個世界噶嘛？理論上嘅用 Defender。當你進行搜救行動落大雪嘅時候，就需要另一架入油嘅 Defender 搜救你啦。可能係咁樣。所以我就覺得，如果係 Defender、Range Rover，我覺得可以理解。Defender 就唔知啊，不過都未必到廠去考慮啦。佢諗得掂嘅，係嘛？冇理由我哋諗到佢。成個 cooling heating 嘅問題好複雜喎，電車有辦法嘅。係呢種摁下嘅感覺。係啊，係得佢哋先係咁嘅。就算以前冇氣膽，佢都係咁嘅。有舊式 leather frame 嗰種將路面感疏離啲。我講路面感係嗰種震盪啊，嗰種搖曳啊，疏離少少嘅感覺嘅。但係其實佢呢架已經唔係 leather frame 嚟㗎啦嘛。monocoque 嚟㗎嘛。雖然佢有加咗 leather frame 嘅少少元素落去。好啦，咁我哋今日試架 Range Rover Sport 就差唔多啦。咁但係都有啲嘢預告下喎。你試咗佢個 friend 喎？啊係啊，你飛咗去沙漠啊？係咪沙漠？沙漠。佢個 friend 就係嗰架 Defender 嘅130，130即係咩話？長車身版本7座版，8座版本，係啊，都係 P400，都係 P400。OK， 咁睇完呢條咧，遲啲就有得睇埋嗰條 Defender 130啦。係啊，咁最後睇完片就要 subscribe 啦，撳鈴鈴啦，follow 我哋 IG、Facebook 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好，拜拜。